早晨啊，大家好！嚟到咧9月3號啦，咁啊9點15分啊，而家目前嚇，咁開波咧開咧9點14嘅競價盤2195啦，就高開30.0點啦，咁啊亦都咧而家嚟講咧，亦都係圍繞住呢啲位啦，咁啊曾經做過3條219啊，咁啊5條2之前咧頂住，咁啊低位嚟噶做2171，咁啊喺呢個窄幅徘徊，但係其實而家嚟講咧已經係炒緊低水㗎啦，唔係個基所講嘅高水。點解呢？因為指數成分股預計咧都係高開107點嘅，咁而家佢期指低過107點就係變咗嚟講咧係低水，咁但係低水係正常嘅，因為就咁計呢個除淨除息都有70點低水啦，咁所以任何時候低過低水唔超過70點咧，亦都係叫高水。咁好啦，講咗一輪水之外咧，究竟今日有冇水穩咧都要知道。咁啊，再係私人醒啊，咁啊醒財網嘅特派評論員 SYSFanclub.com 啊。咁今日嚟講咧，都要同大家睇下咧，因為美股咧琴晚就休市啦。咁啊，歐洲方面又明顯做好啊。咁但係歐洲個影響力咧，始終對港股咧都唔係太好太大嘅。咁加上琴日嚟講咧，個升幅咁大咧，預期咧會有一啲回吐嘅壓力嘅喎。咁但係個問題咧，要睇嘅時候咧，要睇就睇翻個圖好過咧，用主觀去判斷嘅。好啦，咁啊今日打開咩圖同大家睇咧？咁咧就係想同大家睇下咧呢個日線圖啊。咁日線圖咧，其實琴日嚟講開市嘅時候都同大家提咧，有一點好重要啦，就係最近咧去搞一個所謂頭肩頂啦，咁啊3次都喺個頸線嗰度咧好徘徊啦，或者甚至乎我認為呢個頸線喺呢度咧都有排都唔到嘅時候咧，咁咧就琴日就即係走勢陷阱出現咗啦，咁就調翻轉咧就急升咧就上去嘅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同大家睇翻呢個圖咧，就話其實睇到佢引你哋沽咧就係用呢個圖啦。咁但係其實真正佢自己運行咧就係周線圖嘅。咁但係咧因為琴日嚟講得一日咧呢個禮拜，咁冇可能用周線圖睇啦，咁遲啲再用啦。咁依家嚟講咧用翻呢個圖咧就想表達一樣嘢嘅，就係話咧其實琴日嗰個裂口升上嚟呢個裂口咧，其實應該係一個突破裂口啊，即係等於係同呢一個一樣嘅。咁呢個裂口大家都睇到啦，21177啦，21094之到上到去21904啦，上到21177啦嚇。咁啊上咗去之後咧就做咗7日嘅徘徊區喎。咁跟住又更上一層樓，一路上咧去到呢個22695啊嚇。咁啊22695就同22663咧就雙頂回落啦，咁樣擴散喇叭形，咁呢啲大家都知啦。咁但係想同大家分享就係話，其實睇到呢度有一個擴散喇叭形落嚟咧，跟住佢又有一個反彈上去，咁呢個反彈力都幾強下嘅，嚟到呢度咧先至回落去嘅，然後再上咧就再插落去。咁問題就話依家呢一個長嘅擴散喇叭形同呢個短嘅比較咧，即係話呢個升浪咧應該係短過呢個升浪咧，係好清楚㗎啦。咁所以咧有機會咧，嗱呢個直裂口咧我就唔覺得係有咩問題嘅，呢個裂口就係好細嘅啫，所以升上去冇問題。嗰個問題就係話會唔會破到22695同22663咧？咁我覺得呢個浪咧未必會嘅。咁啊嚟到呢度之後咧，佢會旗形整固先至再上。咁旗形整固之後再上咩咧？就係遲啲講啦。咁但係要想講一樣嘢咧，就3次到底不破咧，就係呢個21517啊、21538同21549呢啲位。咁但係咧亦都想做咗3次到底不破，就係好似咧係近爭啲破嘅時候咧，就引你啲淡友喺度沽啦。因為大家都知道一低開就已經破頸線，跟住有成1500點嘅量度跌幅喎。由呢度數起，咁啊值博率好高㗎嘛，好多人咧就忍唔住咧，就係先沽空就中招啦。咁同一道理咧，如果佢抽上嚟嘅時候咧，造成3次到頂不破咧，分別係22695、22663。咁今次上去咧，應該就喺22600之前啦，就係睇到呢個圖表上面睇到咧，就喺22600之前咧，應該就見頂啊呢度嚇。咁啊見頂咧就會旗形整固回落，咁嗰時候咧就好多淡友會出擊噶啦。咁嘅時候先至夾上去咧，
就上翻去咩位呢？就會上翻去呢啲裂口位啦。咁呢個裂口位呢，就係講緊呢2351呢啲位啦。咁大家話點解又要夾淡倉呢？係咪大戶有少少心理變態要夾人？唔係嘅，因為佢哋成交不足啊，不過資金嚟講呢，唔係太多嘅時候呢，就變咗呢係要用一啲即係權謀啦。咁希望達到目的呢，就係引你入搭啦。咁所以呢，呢一個情況呢，司空見慣嘅。咁所以亦都唔需要太過話覺得呢係陰謀論測試，因為點解呢？其實喺個投機市場裏邊呢，爾虞我詐係正常嘅。咁所以呢，如果資金足夠就唔使搞咁多嘢啦，一嘢就掃上去啦，係咪先？但係要搞咁多裂口啊、ABC 浪即係引你入搭呢啲咁嘅做法呢，係因為資金不足，咁亦都係一個大升市之前形成之前一定必有嘅情況。咁大家想要同分享就係話，其實而家嚟講咁多線呢，我想你睇呢一條線同呢一條線裏邊呢，其實係一個大型嘅楔形啦，就上下波動由呢一度更上一層樓開始呢，其實已經喺呢度上去落去上去，上翻去呢，亦都會落翻嚟，之後又再上，咁最後呢，一定會破上邊啦，因為呢條線一路落緊嚟係斜噶嘛。咁所以呢，而家其實你要睇呢，上次又唔係睇呢個所謂呢一個頭肩頂而係睇呢個楔形呢，三次到底不破上翻去，亦都會三次到頂不破落翻嚟。咁但係呢，始終呢，你有個譜啦，落翻嚟有限，但係再上嘅機會呢，仲係大啲嘅。咁所以呢，講到呢度你要睇翻個市咯噃。咁市就開咗出嚟啦，果然呢，個恆指方面就升幅大過期指咁升147點啦，就不枉我琴日嚟講咧，喺現場我哋個 SYSFrankClub.com 亦都同大家講咧，今日揸定沽咧係要過夜嘅。果然咧係中咗嘅。講到呢度咧，要同大家講一講咧，就係上到22323已經係破咗咧最基本嗰5條2啦咁亦都係相當靚噶。嚟到呢度呢，要注意風險啦。雖然點樣睇都冇關係㗎啦，風險注意係最緊要嘅。講到呢度同大家講聲拜拜，聽日再傾。